如果講好死咧，大致上可以分為4個範疇啦。第一個咧就係生理，第二個咧就係心理，第三個咧就係社交，即係社交嘅意思係講緊同人、同其他人相處。第四咧就係講緊嗰個靈性啦。咁啊，首先講生理先啦。咁啊，生理我諗呢個都係排第一㗎啦。其實大家都希望死嘅時候係唔辛苦啦，最好就無痛啦，個人係舒服啦，身體上冇乜嘅痛楚嘅。咁啊喺呢方面點樣幫自己去準備咧？包括可以溝通啦，即係譬如同身邊嘅人或者同醫護人員溝通啦。譬如當你口乾啊，邊度有痛啊，有冇得可以即係有啲安排上醫護嘅安排又好，屋企親人嘅安排都好，令到你咧，你身體上可以受嘅苦咧可以少啲，或者令到身體上咧可以舒服啲。咁第二咧就係講緊心理上啦。咁心理上咧，除咗可能我哋有好多情緒需要同人傾之外咧，其實心理上咧我哋都有啲重點係可以係幫到自己可以好死嘅。我哋每個人咧都會想啲嘢係自己控制到嘅，又或者咧我有個自主嘅。或者咧死得嚟咧係有尊嚴嘅，咁所以咧嗱，如果嗰個控制啦，就係啲嘢嗰啲決定可唔可以自己決定嘅嚇？當然啦，個個人都唔同嘅，即係有啲人係好怕自己做決定，好想親人或者商量可以做到決定，咁呢啲冇所謂嘅，咁啊個個人都唔同。但係咧，我諗對於個當事人嚟講，如果佢好想自己做決定咧，通常我哋都會建議，即係因為有時可能親戚唔係咁諗啊，可能你身邊嘅人啊，明明我想譬如我想食肥豬肉咁樣，咁身邊嘅人就唔得啊，咁樣對你健康唔好咁，但係呢個我決定嚟嘅喎，我想喎咁樣，或者想用呢個方式喎咁樣，身邊嘅人又好似唔想同意喎咁喺呢啲位就係睇下有冇機會去傾啦，去溝通啦。如果身邊嘅人都會尊重你想要嘅嗰個方式咧，你覺得好似係我自己嘅人生喎，就算去到死我都可以自己掌握翻。咁對好多人嚟講咧，嗰個心理上咧都會覺得舒服好多，安然好多啦。亦都有嗰個尊嚴啦嚇，即係就算我患病啦過世，我可唔可以都死得有尊嚴咧？喺呢啲位，譬如盡量如果資源上可以配合嘅，譬如如果我仲有人扶住，我可以去到個廁所，真係喺個廁所度去廁所，定係入片嘅嚇，咁可能喺個尊嚴上咧個感覺已經好唔同啦。就算我真係要入片嘅，或者已經喺醫院啦，要用鴨仔啊咁。可唔可以有多啲嘅私人空間咧？真係拉鏈咧個感覺係舒服啲嘅咧，即係嗰啲係有啲尊嚴上嘅。如果喺呢啲位咧，都係我諗即係喺個親友嘅照顧方面咧，可以同多啲親戚朋友或者喺個照顧者嗰度可以有多啲溝通，就係其實有啲位有時可能係照顧者都忘記咗㗎嚇，忽略咗㗎。方便啊嘛，可能當你係個小朋友咁樣碌嚟碌去同你抹身，其實你係想用一個點樣嘅方式，你會覺得比較有尊嚴咧咁呢度其實中間都有好多嘅溝通嘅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心理上、心情上啦。咁第三咧就係嗰個同身邊嘅即係家庭啊、親友啦，嗰個人際關係或者社交啦，即係我哋英文就叫 social 方面啦。同身邊嘅人有冇得有個收穫啊？大家個連結啊同佢哋之間嘅溝通啊，有好多個題目係咪可以公開咁講？唔一定係講死亡或者係點樣去照顧你。有啲過往嘅一啲嘅傷痛，有冇機會喺呢個時候可以收穫到啊？或者可以保持嗰個溝通啊？咁呢個係一個社交方面或者係人際關係方面啦。咁最後咧就係一個靈性上啦。咁靈性上可以係自己有，如果你有宗教，又或者你唔係一個宗教，但可能你都會有啲嘅即係信念啦，關於死亡嘅信念，或者你有祖先嘅，你覺得祖先佢哋喺另外一個世界會睇住你嘅，或者你有啲嘅覺得死亡之後就會發生咩事嘅咁樣嚇，或者你覺得咧人死咗之後個靈魂會點嘅，其實呢啲都係靈性方面嘅。如果你本身喺呢啲位有恐懼嘅，或者係有需要收穫嘅，譬如我覺得呢個神背叛咗我啊，明明我祈求呢樣嘢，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？咁都喺呢個時候咧，去同自己個靈性咧有個收穫。咁如果有需要咧，通常一啲大嘅宗教咧，佢哋都會有一啲嘅部門或者有一啲嘅分支，專係去處理你點樣去面對死亡嘅。
咁你可以揾翻嗰啲宗教去處理死亡嘅嗰一啲嘅分支，去同嗰度嗰啲宗教人士去傾。如果醫院嘅話，甚至有院牧啊、法師啊，咁你可以要求去可唔可以有院牧嚟見一見啊，或者係法師啊去見一見啊咁樣。咁呢個四大嘅方面咧，就係即係我諗比較 general 嚟講咩叫好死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一個即係大概啫。咁我每一個人心目中點先為之係好死咧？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嘅主觀嘅一啲嘅諗法。咁啊，個個人都唔同啦。